咁我哋咪起晒佢啦。蟹心呢個位，撳住蟹心呢個，喺我邊散啲酒。Hello， 咁多位大家好，由星星同大家吹下水。咁每年踏入秋季、秋涼季節都係食蟹嘅好時機啦。咁啊，除咗大閘蟹之外咧，其實海蟹當中咧，亦都係好當造。你出去揀蟹，點樣為之靚咧？第一，我哋睇下隻眼啊，呢度呢隻眼咧，嗱，喐下佢有反應嘅，跟住我哋攞上手，鬥一鬥佢，睇下聚唔聚手。佢聚手之餘咧，咁我哋睇睇個籮柚呢個位夠唔夠闊？夠闊就即係代表厚肉啦。啊，如果趁檔主睇唔到嘅，我哋咪捻尾至呢啲位啦。啊，睇實唔實肉？實肉咧就代表呢隻蟹就係為之靚蟹。咁今日呢兩隻蟹有咩搞作咧？啊，正如大家頭先睇到啦，嗱，有薑啦，做一個最基本嘅炒蟹，薑蔥炒蟹。咁有薑固然唔少得係蔥咯喎，我哋蔥白同埋綠色呢部分我哋係分開，咁啊有少少乾葱，一粒蒜蓉，少少薑片，仲有兜大薑片啦。做薑蔥蟹咧，一定要夠薑嘅。吹到而家咁兩隻蟹，我哋翻到嚟，咁我點樣處理咧？我哋擺落啲乾淨水嗰度。做呢啲蟹嘅竅門咧，我哋首先一定要洗乾淨咗呢隻蟹，我哋先攞去劏。咁樣劏蟹，哇！見到隻蟹，成隻蟹都係盔甲咁。咁我哋第一步係點樣落手咧？嗱，首先我哋千祈唔好解除隻蟹嘅武裝。嗱，蟹鉗呢個位啊，即係蟹鉗呢個位啊，我哋唔好鬆佢。我哋首先反轉隻蟹先，反轉隻蟹，用個刀尾撳住蟹心呢個位，撳住蟹心呢個位。嗱，一下拍落去，咁啊落咗刀之後啦，基本上隻蟹咧已經冇乜反應啦。咁冇乜反應，咁啊呢隻有反應咯喎，咁我哋整翻落去啦。咁我哋蟹鉗呢個位，我哋揾把刀撳住佢。點解撳住佢啊？驚佢仲有少少有啲喐啊嘛。咁我哋就撬一撬個蟹蓋呢個位，嗱，撬一撬呢個位，一掹，咁啊出咗一份啦。轉到過嚟呢邊，咁我哋咪又係撳一撳佢咯，一掹，咁啊成隻蟹出咗嚟啊！嗱，跟住咁我哋就分開咗個蓋先，分開咗個蓋，咁我哋處理咗蟹爪呢個位先，因為呢個位咧就最具攻擊性啊嘛。咁我哋喺呢個關節位呢度，啊呢度落一刀落去，啊擺咗分開咗佢先。咁呢啲腮呢啲，呢隻已經喺度驚緊啦呢隻。咁呢啲腮呢啲咧，我咪刮咗佢咯。啊，刮咗佢呢度，哇，全部刮清晒佢咯。啊，咁蟹尖呢啲位，我哋劈咗佢。啊，呢啲我哋執乾淨佢啦。跟住我哋喺中間，特別啦喺尾指呢度，知唔知一隻蟹最好食邊個位啊？就係尾指呢個位。咁我哋落一刀，啊呢個蟹鉗，呢個鉗我哋都唔好要。啊，咁我呢啲咧就擺埋一邊備用先。咁去到呢邊咪一樣咯，我哋咪重複頭先。啊，咁我哋咪劏埋佢咯。嗱，跟住啦，最具殺傷力呢度喎。啊，大家喐下佢，你唔好抹佢喎，仲識咬人嘅喎。啊，咁樣我哋喺度咧
嗱，大家睇唔睇到隻蟹咧？呢度有幾個關節位嘅，咁我哋就喺斜呢個關節位嗰度咧，或者呢個關節位嗰度咧，咁我哋通常都係會攞個蟹鉗，呢度攞咪又係冚住佢咯，拍一拍佢，咁啊開咗啦。好，跟住到個蟹蓋啦喎，嗱，去到蟹蓋，我哋反轉咗，大家係咪睇到？哇，都唔知啲蟹膏啊，定係啲污糟嘢，都唔知咩嚟嘅喎。咁我哋處理呢個位咧，我哋要識得分邊啲食得，邊啲唔食得。嗱，首先蟹嘴呢個位，我哋掹住向殼呢邊成抽掹佢出嚟，中間呢啲咧。蟹位呢啲咧，我哋掹埋佢出嚟。呢啲位我哋都唔好要，呢啲位我哋都唔好要。咁樣整打攏個蟹蓋，我哋輕輕落一刀，呢邊都係一樣。我哋輕輕落一刀。咁我哋燙好晒隻蟹之後，咁樣點樣處理咧？呢個亦係關鍵同埋竅門之一啦。因為蟹啲甲殼類嗰啲啫，就唔同魚其他嘅。我哋燙好咗佢之後咧，我哋輕輕揾少少水沖一沖佢。嗱，呢啲位咧，我哋抹一抹佢，咁就已經 OK 嘅。嗱，蟹蓋呢啲位，我哋唔好勁洗佢，唔好開條水喉啊，係咁肥係咁肥，乜嘢鮮味都會俾你肥走晒啊！咁我哋煮係沖一沖，頭先湯嗰陣時整污糟佢嗰啲，嗱呢啲咁我哋都係咁又 OK 嘅咯喎。因為點解啊？因為我哋之前洗得乾淨啊嘛。隻蟹清潔好晒之後，咁我哋第一步要做啲乜嘢？話明薑葱蟹，我哋一定要有舊薑，我哋處理咗啲薑先。我哋首先煎香咗啲薑先。落翻適量嘅油，咁啲薑大約煎炸咗2分鐘之後，咁我哋而家咪擺埋啲葱白落去咯。聞到葱白都有個香味釋出啦，咁我哋將所有嘢滗起佢先。準備少少生粉，有咩用啊？我哋將啲蟹最厚身嘅部分，咁點少少生粉，咁我哋落去煎咗啲比較厚身嘅部分先。如果我哋出邊做就拉油啊，即係如果家庭式嘅鮮都可以嘅，但係我哋一定要大火落去鎖死啲蟹汁。點解啊？因為你個火唔夠猛，啲蟹一煨佢啦，佢就霉晒啊！咁我哋而家就落晒啲蟹爪先。跟住啲蟹鉗嗰啲，我哋咪又整少少落去咯。我哋煎埋啲蟹鉗，而家先落個蟹蓋。個蟹蓋我哋面頭嗰度咧，我哋撲少少粉落去。點解啊？保護咗啲蟹膏啊嘛，同埋啲蟹蓋好快熟㗎咋。撲少少粉落去。咁呢段時間，我哋務求將隻蟹四周四面用個高溫鎖死佢先。呢啲啊，啲蟹蓋一擺落去轉色嘅。咁我呢邊又煎一煎佢咯。跟住呢段時間，我哋放翻頭先啲生薑、蒜蓉、乾葱，我哋而家落爆一爆佢，等佢產生一個香味。有個香味釋出啦，呢段時間我哋想佢更加香，喺鑊邊散啲酒落去，落完酒，咁我哋攞啲水落去炆一炆佢。海蟹嘅調味相當之簡單，蠔油我哋落一個湯匙，調翻半個茶匙嘅糖，俾翻少少甜味佢。咁我哋就撈勻佢，
啲水滾起之際，咁我哋擺翻頭先嗰啲熟薑，埋沖落去，收慢火，咁燜咗2分鐘，我哋睇睇咩模樣先。咁我哋又反一反佢啦，開翻大個火，咁啊大約收到30秒到啦，咁啊剩翻少少汁喺度，咁啊呢段時間，我哋放埋葱綠色嗰段部分落去，咁呢個時間，我哋開翻少少生粉水。咁我落翻少少生粉水落去，收一收隻蟹。咁我哋慢慢收佢，盡量收到佢乾身為止。哇！而家嗰啲香味啊，真係已經喳喳聲出晒嚟啦！啲汁都收到七七八八啦喎！呢段時間，我哋落翻1個茶匙到個生抽，我哋唔使落鹽嘅，呢啲海蟹，我哋調翻少少生抽落去，最後尾臨上碟之前，我哋仲有個秘密武器，乜嘢啊？醃汁，我哋調翻少少醃汁落去，等蟹嘅鮮味發揮得淋漓盡致，好起得，咁我哋咪起晒佢啦。香味濃郁嘅薑葱炒蟹咁就完成啦。最緊要都係劏蟹嗰陣時唔好勁洗佢，同埋爆香啲薑，啲薑仲好食過蟹喎。咁今日薑葱炒蟹個分享就到此為止啦。咁啊，中意食薑葱炒蟹嘅網友，俾個 like 我星星，訂閱我星星嘅頻道，幫我分享下呢個薑葱炒蟹。咁下個視頻再同大家吹嗰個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